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rystal， 我係住喺德國小鎮嘅一個香港人。搬咗嚟德國之後呢，先發現原來德國都有德國版嘅鹹蛋嘅。咁德國版嘅鹹蛋又係點嘅呢？唔知道同我哋熟悉嘅鹹蛋有啲咩唔同呢？之後呢，我就發現原來呢一種德國嘅鹹蛋已經喺好多地方已經冇得食噶啦。不過好彩屋企人呢都仲有一本好舊嘅烹飪書，就係因為咁，所以呢我都仲可以揾到德國醃蛋嘅做法。咁我就試下今日做一日德國人，試下還原翻大概喺60年前一種好經典嘅德國酒吧小食。估唔到好耐之前嘅 Simpsons 都有講過呢一種醃蛋，而且呢，我今次仲要跟足埋德國人傳統食醃蛋嘅方法，試下第一次德國醃蛋晚餐。好啦，咁我哋出發啦。我哋呢第一樣嘢首先需要嘅就係雞蛋。咁我決定呢，今日就要去一個地方買最新鮮嘅雞蛋，嗰度就係屋企附近嘅農場啦。呢個最近屋企嘅農場呢，我諗係大致上3-4公里以外度啦，咁就順便當行下山啦。雖然我嘅德文真係麻麻地，不過我竟然明白個地下寫啲咩啊！佢話清走啲馬屎啊，唔該。咁你就明白我真係喺個小鎮度，因為森林入邊好多馬屎，仲多過狗屎。你哋其實食唔食鹹蛋噶？因為我細個時候呢，好中意食鹹蛋嘅。當屋企唔夠餸嘅時候呢，通常就會加一隻鹹蛋當加餸。不過因為唔會成日食鹹蛋啦，所以每一次鹹蛋出現嘅時候，我都好開心，跟住每一次都會食晒成碗飯。哇，好多櫻花啊！你唔講，仲以為去咗日本咁啊！一開始搬到嚟嘅時候，我真係估唔到，原來德國人都咁中意櫻花。而且呢，有啲人呢仲會種係食用嘅車厘子啦，所以有啲人呢係會自家製車厘子嘅果 jam 嘅。行咗一陣間之後，我終於見到啦，終於見到個農場嘅入口啦，就係嗰個 house 嘅對面啦。呢個農場其實都幾大噶，同埋其實都係家族嘅生意嚟嘅，已經有好多代嘅人經營呢個農場同埋 farm shop 噶啦。新鮮雞蛋，我嚟接你啦！咁喺呢間鋪頭呢，就可以揾到而家時令嘅生果蔬菜，咁大部分呢都係喺呢個農場度種出嚟嘅。Okay, dann ich nehme 12 Eier dann bitte. L。唉，每一次講德文都係咁棘，我諗我真係要努力啲練下德文啊Und kann ich auch die weiße haben? Danke sehr。我估喺農場嘅雞蛋點都應該新鮮過喺 supermarket 買啩。喺香港真係完全想象唔到點樣喺個農場度買雞蛋呢，連最近嘅農場喺邊我都唔知。Danke sehr。Das alles？ Ja。好啦，我哋就係買完啦。咁我哋今日買咗個雞蛋嘅等級呢，就叫做谷倉雞蛋。而呢啲雞蛋呢，就係正正喺呢個 farm shop 嘅隔離。今次我想整呢一種德國嘅醃蛋，佢個名叫做 So Eier。而幾廿年之前呢，呢一種醃蛋係喺好多傳統嘅酒吧都會出現嘅。而因為幾廿年之前好多地方都冇雪櫃啦，所以呢醃蛋就可以擺好耐時間，所以就成為咗喺酒吧入邊會經常見到嘅小食啦。喺 on the way 行緊返去屋企嘅途中，竟然好意外地俾我發現咗好大片嘅油菜花海啊！而如果我冇估錯呢，呢啲種子之後就應該係會愛嚟做菜籽油，即係平時煮餸嗰啲油。而喺呢個傳統嘅 recipe 入邊呢，有啲德文嘅香草名我都完全冇聽過。所以呢，我就要入超級市場去揾呢啲香草啦。我之前呢，其實係有整過一次呢一種醃蛋嘅，但係出嚟個效果呢，係鹹到一個地步，我要同人道歉咯，送俾人嘅時候。所以呢，我今次就真係要好好咁調整下個 recipe。
去 make sure 今次係唔會鹹到震。好啦，我揾到 cumin 啦，原來廣東話就係叫做香芹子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整呢隻德國鹹蛋啊！第一步好簡單，就淨係需要烚蛋，烚到全熟就 OK 啦。跟住呢個德國食譜入邊就話需要呢啲彩色嘅辣椒，唔知咩味嘅呢？唔知甜唔甜嘅呢？都幾甜幾好味喎！直至到中伏，食到啲籽嘅時候呢，就 feel 到幾辣啦。咁我一整呢，就整咗12隻雞蛋啦，希望夠自己食同埋送幾隻俾人咁啦。咁我今次呢，就決定要將本身德國嗰個食譜嘅鹽減一半，不過你睇下，我都用咗差唔多半樽鹽咯。跟住好快我就發現咗呢一個食譜有第二個問題，你睇下幾少鹽水，但係入邊勁多鹽咯。所以呢，我發現原來佢個水嘅成分呢係寫少咗一個0，我唔想腎病啊！咁剝下個蛋殼嘅頭同埋尾呢，其實就已經足夠噶啦，唔使剝殼咁樣成隻雞蛋掉落去醃。同埋今次好想整一種唔同顏色嘅醃蛋，所以就切咗啲紅菜頭落去，睇下佢之後會唔會變色。係時候等我試下啲鹽水啦，睇下會唔會有好多香草味啦，或者洋蔥青椒味。3個字，鹹到震。希望今年我送啲醃蛋俾人嘅時候，唔會鹹到又要同人道歉啦。因為太少鹽水嘅關係啦，所以自己就加咗差唔多成列水落去咯。再加埋我好想試下嘅紅菜頭同埋紅菜頭汁落去，睇下之後啲蛋會唔會變色。咁呢個古老嘅 recipe 呢，就話將啲醃蛋擺喺一啲陰涼嘅地方，或者擺喺雪櫃啦，擺大致上1個禮拜就會醃得入味，咁就可以食啦。第一樽完成啦，好期待啊！而呢樽呢，就係冇加顏色，冇加紅菜頭喺入邊嘅。好期待啊！好想試下究竟係咩味啊！但係因為好驚啲醃蛋醃1個禮拜會太鹹，所以呢3日之後就攞佢出嚟試下用正宗嘅方法食呢種醃蛋啦。咁話晒要還原呢一種德國酒吧小食，咁當然德國嘅啤酒係一定唔少得噶啦。我今日揀嘅呢一種呢，就係叫做 Alt Beer， 就係一種啡色嘅啤酒，好重麥芽味嘅，真係好好飲啊！咁傳統嘅德國晚餐又係點嘅呢？其實佢哋大部分呢都一定係食麵包為主嘅，跟住呢就有好多其他凍嘅嘢啦，例如可能有沙律啊、火腿、芝士。Looks quite nice。似乎啲紅菜頭嘅汁真係可以令到啲醃蛋變咗做淡淡嘅粉紅色啊，都幾靚啊！跟住呢，我而家就要試下用地道嘅方法食呢一隻鹹蛋啊！首先呢，就要撩個蛋黃出嚟，跟住呢，我就加咗啲橄欖油同埋一啲芥辣落去。跟住好多人呢都推介呢要買一支白酒醋加埋落去，不過呢個白酒醋其實已經係稀釋咗噶啦。之後呢，就將呢個蛋黃倒轉擺翻落去。我唔客氣啦。跟住所有調味料就飛晒出嚟，跟住原來有一個秘訣嘅係要一啖食晒佢咯，咁啲調味料先會唔會飆晒出嚟咯。不過好好味啊，呢隻蛋真係醃得啱啱好啊！我諗如果再擺多幾日嘅話呢，就可能會比較偏鹹。
所以咧呢個時間攞出嚟就係最 perfect 啦。嗰個鹹味咧真係唔係太鹹，即係絕對唔係好似香港鹹蛋咁鹹，佢係會令到你好想唔停咁食落去咯。跟住又有微微嘅香草嘅味啦。我完全覺得呢一種醃蛋咧係真係好適合喺個吧度食，即係你會好想唔停咁飲嘢，跟住咧又食翻啲鹹嘅嘢，跟住令到你又好想繼續食麵包食醃蛋落去。就連 Morty 豬豬都好有興趣，就因為醃蛋實在太好味，一個唔小心我哋2個人食咗5隻蛋。冇諗過咁平凡、咁簡單、咁平嘅一種醃蛋，可以令到我哋食得咁滿足、咁開心，就令到我諗起細個嘅時候，當屋企唔夠餸，就會加隻鹹蛋。雖然鹹蛋唔係經常都食，但每一次食嘅時候都會覺得好滿足、好開心一樣。不過我都好感恩，因為屋企人咧有留住呢一個德國咁舊嘅食譜，所以咧先可以俾我而家喺德國感受到德國舊時嘅酒吧小食。我之前行嗰8K 係冇白費嘅。如果你都中意呢一個 video 嘅話，記住訂閱、like 同埋 comment 啦。喺新嘅一個禮拜，大家繼續努力加油啊！下次見啦，Tschüss，得明嘅，拜拜。